底我幾滿意，趁未食開呢個有高嘅，暫時呢兩個都唔錯。仲要呢個已經唔係知唔知呢間交易會？交易會5·1，仲有嗰個動漫嗰個展覽，哦，幾樣嘢一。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今日繼續係假期啊嚇！今日咧我哋就決定嚟北京路飲茶，又睇下北京路呢度咧節假日有冇辦法飲得到茶啦。咁啊，以我對北京路咁熟悉，應該都只要唔係全部敷晒，都有吧嚇。冇都未知道餓嘅。講個古仔俾你聽啊！喺惠福西路、惠福東路嗰度咧，嗰個奇美啊，一個月30萬。租金聽講啊嚇，30，咁亦一日1萬咯，係嘛？不過應該得嘅嚇。我哋今日唔係講呢個話題，繼續行去我哋上邊陶陶居飲茶。行呢個區域，喂，原來有咁多嘢行嘅喎，又有星巴克啦，又有賣手機嘅啦，呢度仲有小米嘅添。原來呢度係咁嘅，真係第一次嚟嘅啫。以前係我好似行過一次，但係當時未有咁旺。佢有個超市啊嘛，呢度天河城。係啊，呢度天河城咯，賣包嘅，賣化妝品嘅，賣嗰啲乾果嘅。哦，佢將中間嗰啲切咗。係，中間佢搬走咗，仲有名創優品啊，各種咁啦。啊，後生市場係做呢啲嘅，係幾青春。化妝品啊，好青春。化妝品又係乜嘢？國產啊，而家。好多廣州做嘅。廣州係國內做化妝品最勁嘅一個城市。係啊，喺白雲區啊。花都同白雲咯，主要係白雲。我哋喺呢度上去，喺呢度上去啦。因為廣州咧係好多大學㗎。咁啊，五一節咧，其實好多咧都未必會翻佢哋老家㗎。咁留喺廣州，一係就有條件啲嘅，咁咪去吃喝玩樂啊，睇演唱會咯。有啲勤力啲嘅，咁咪去做下暑期工咯。啊，做幾日啊，即係賺翻幾百蚊都好㗎。上到嚟餐廳呢一層啦，咁而家剛好11點半食飯時間，哇！菜欄排隊排到咁嘅喎。呢度係薩莉亞，薩莉亞就唔使排隊，不過呢啲係工作餐嚟嘅。我嗰度仲有烤肉喎，好似係個女上次介紹嗰間嚟嘅喎。呢度就冇咁多人啦。咁啊，仲有味千拉麵都要排隊喎，竟然怪唔得佢一路都堅持得到落去啦。反而咧個轉小火鍋就冇乜人排隊啦。咁啊，最多人咧呢一層啊，我講就係菜欄咯，同埋前邊仲有小炳勝啊。我老婆啊想飲茶嘅，呢個就冇乜人啦。其實呢個係好平啊，反而呢個冇人，有啲意外喎。至於大家樂，一般啦，唔算話勁好，亦都唔算勁差，有位係睇埋前邊菜欄啊，菜欄又唔算話多人等位喎，都唔係唔得㗎。菜欄係啊，但係就張台窄啲啦。再嚟咧就仲有小炳勝添，原來呢度開間小炳勝好啊！小炳勝南小火鍋59蚊9，不過佢係自助餐嚟，邊個喺度食得到咁多啊？可以啊，59一位。59蚊9一位。食菜啊，大家。你想食呢個？可以啊。不過其實我係想食啲好啲嘅。食啲好啲食咩啊？唔係，我講雲南菜嘅，而唔係呢自助小火鍋。上多層啊嚇，上邊仲有客家菜。其實最想咧就係去幸運樓睇下嘅。界位㗎嘛，陶陶居係啊，陶陶居啊，呢度比我想象中人少喎，又門口企住一堆人啫嘛。粵菜多人啲啊，客家菜。不停嗌啊，乳鴿添喎，仲有咁啊，正前方就係陶陶居嚟嘅。冇啊，食乳鴿。係啊，冇啊，陶陶居乳鴿你喉嚨痛喎。陶陶居最誇張啦，唔使講啦。咁我哋已經決定咗唔會食陶陶居嘅啦。我識佢經理都冇辦法啦，而且唔識喎，咁誇張嘅。係咯。
你係要排幾耐？排4個鐘得唔得？3個鐘啦，2點啦。我食小貨咯。係啊，我唔食呢個㗎，唔會食呢個嘅。哇，個個就坐咗喺度打下機咁樣等。A220 請您用餐了。A220 請您用餐了。用餐了。請您用餐。都睇到啦嚇，100張台，睇下都開心啊嚇，等佢老細開心啊！即係而家攞張飛上去睇，睇完電影再翻嚟應該差唔多到。食乳鴿定係食菌啊？炸㗎，你個喉嚨唔好啊！我寧願你食嗰個雲南小火鍋自助嗰個，係嘛？使費差唔多嘅啫嘛。啲人成日去過去幸運樓啊，幸運樓又驚冇位。加菜啊，又得，好啊好啊，唔好喺商場食啦。係，我哋落去啦。咁我哋落咗嚟1樓啊！咦，突然間醒起我哋上次嗰個菌都幾好喎，自助火鍋，不過好似係好多人。冇咪有米粥都得㗎啦嚇，好鬼多人。有順德非遺雙皮奶啊，有米粥係嘛？好啊，去有米粥睇下。嗰個差唔多嘅啫。係，我覺得差唔多嘅啫。但係冇位啊，重點係決定上去睇下呢個有米粥料先，因為仲有哈根達斯19蚊9買1就唔送1啦已經。嗰邊就多人排隊㗎都，走咗入酒店呢度上去啊！呢度啊話咁快就上咗嚟啦，係啊，食翻呢啲食粥啦，大把位啊，唔使同人逼，即係千祈唔好逼咁就係㗎啦。其實乳鴿都可以嘅，不過怕佢太熱氣啫。即係揾到座位啊，呢度啊大把位啊！因為而家11點39分，未到最火爆嘅時候。呢度係冇打開個窗啊，驚佢太曬，但係睇到下邊北京路人來人往咯。可能夜晚會打開嘅。一掃完咧，有啲咩食咧？有冬瓜茶，呢個好大杯嘅，同埋冬瓜盅，哇成盤嘅雙人餐，有個冬瓜盅。冬瓜盅都好喎，因為咩都包晒嘅，有炒飯，有啲丸咁咯，係都係自己攞嘅，或者生蠔啦，或者扇貝啦，3隻扇貝啦，聖子啦。咁佢呢個咧同粵陳記最大唔同咧，就係要多翻呢啲咯，多翻呢啲啦。粵陳記其實係冇㗎，咁啊就湯底咧就咁嘅。第一豆漿湯底唔使錢啊。咁啊，仲有一個係菇菌湯底9蚊，椰青湯底15，同埋白粥湯底係0蚊，辣嘅仲有一堆。咁啊，至於呢度仲有醬料係8蚊一位嘅，我哋2個人都幾靚喎啲生蠔睇嘅，13蚊2隻。呢啲咧就係、人少少嚟食就好啦，咁啊叫一台咁啊唔掂噶嘛，底就有呢啲啦，咁啊有啲要錢，有啲唔使錢嘅。要個老婆要白粥，或者我要呢個野菌辣嗰啲我就一定唔會要噶啦。番茄都好喎，喂，仲有番茄湯底，都好多嘢食喎。哇，生蠔雞子佢係拼盤嚟嘅，呢個係唔知咩嚟嘅。同埋仲有魚骨啊、原雞都有，呢係10蚊一碟，甚至乎連龍蝦都有添，蝦啦蝦都有嘅，哇！呢個咧就係我哋第一輪嘅食物啦，咁啊呢個係配料嚟嘅，我要咗個菇菌湯底啊，老婆咧就要米水咯，佢呢度係冇米啊，我都有米嘅，但係唔夠粵陳記多喎，其實佢係想食多啲粥㗎，咁啊仲有蝦啦。牛肉啦，同埋蝦滑嘅。至於呢個菇菌裏邊確實有啲菇嘅，咁因為啲菇菌咪有啲湯底咯。我第一次食啊，有啲菇嗰啲腥味咯。等佢滾咗先。佢個殼咁樣㗎。問題都不大嘅，因為個煲自己㗎嘛，係啊，食個點都冇所謂㗎，一人一鍋。餐廳亦都有指示
每樣要煮幾長時間嘅，有啲10秒就夠，再攞多咗呢啲咯。嗰個佢嘅醬料嚟嘅牛肉啊，咁應該差唔多夠食㗎啦。仲有呢一個，哇！至於我呢邊咧，呢個就已經係滾緊啦，哇，好鬼香咁喎。最尾我可能會加個粉啊嗰啲咁嘅。今朝雖然有食早餐，但係唔算好飽咯。試下啲牛肉先。哇！咁樣菇滾牛肉又真係第一次啊！先頭咧想去試嗰個自助啊，我哋諗過，自助又食唔得到咁多，點辦咧？不如試下呢啲一人一碟。其實使費差唔多嘅啫，應該嗰度60蚊一位，嗰2個人都已經係要使到100幾蚊㗎啦。唔食咧又好似唔抵喎，唔好食咧又覺得唔抵喎。呢個先，睇陣間先至會煮到咩嘢。佢要攞咗啲米。呢樣頭呢度太稀嘅佢原先，試下件牛肉先啦。呢一間咧就專門喺嗰啲商業旺地嗰度插旗嘅，就唔似係悅陳記。悅陳記咧就最緊要唔好貴租，我記得就係嘛？試下先啦。醬牛肉丸、蝦滑嗰個係。冇檸檬啊，哦，檸檬葉絲，我呢個都幾韌嘅，都幾韌。香我覺我呢個竹煲。唔辣嘅，我呢個辣唔辣㗎？唔辣嘅，試啖湯咧。咁我加咗啲竹落去，因為要熱少少先至好嘅。解我幾滿意，趁未食開，不啖飲下先啦，不如就。而家有檸檬加睇群組嗰啲觀眾講啊，嗰啲網友講啊，原來寶墨園嗰度開翻啦。開咩啊？寶墨園開翻咯。夠到啊？唔係寶墨園啊。哦。飲茶食飯啊，揾日去試下佢。蒜蓉沙茶醬。哇！好菇菌啊！牛肉真係好。啲湯都幾濃，幾好。輕輕食完第一輪啦，嗰啲牛肉不是太好，但個湯底非常之好，好滿意。去咗間個牛肉靚。係上次我哋食過一次，嗰個牛肉就比呢度要好啦，呢度就好一般。唔衰過我屋企搞。係屋企搞仲好啊，仲要最弊就係攞咗2碟添，我哋咁都要食埋佢啦，快食啦！係啊，佢腳好厚㗎，嗰件牛肉，你又唔敢唔熟㗎，係咪先？你只能就係咁樣過佢就算㗎啦。上天河嗰間好啲。係時尚天河嗰啲好啲啊，不過都講緊好耐之前嘅事嘅。打啲豉好啲啊。嗰啲好啲啊。咁佢哋呢度咧，仲有壽司啊，仲有好多龍蝦嗰啲嘅，亦都唔係太貴嘅。貝類啊，就未見到有蟹咯，同埋小遺憾就係見唔到有檸檬葉絲，係嘛？試下啲蝦滑。有檸檬葉絲啊，去嗰邊攞㗎。哦，即係要去遠啲攞嘅，我唔攞嘅。係啊，攞牛肉嗰度後邊啊。哦。不過食其他㗎。悅陳記嘅份量會大啲嘅。即係你揾唔到食咩嘅時候，我哋因為佢呢個咧，嗱，好似佢粥底係免費嘅，咁啊食幾多你自己攞嘅啫嘛。而且仲要咧，佢地方夠大啊，佢係喺酒店下邊嘅。咁各位觀眾咧，以後翻到嚟咧，住樓上嗰個嗰個叫咩酒店啊？嗰個法國酒店咧，你就可以嘗試一下喺度揾嘢食㗎。因為佢係同一堂 lift 㗎。
幸運樓嗰邊都食呢啲。原先食幸運樓咧，你之後見到咁多人，快走啦！唔係幸運樓，陶陶居。幸運樓估計都差唔多啊。前就係我第二輪食物啦，蝦滑魚蝦，究竟邊樣會更爽口啲咧？同埋咧，同啲菇菌湯底配搭起身，又有咩化學反應咧？試下先啦。確實真係冇嗰邊咁好喎。大家試下魷魚應該可以啩？試埋個蝦，都剝落去幾新鮮啲蝦。哇！嗱，搣起身都可以啊！都幾好喎啲蝦。蝦可以，接落嚟我想試下呢個，淋住一隻先。哇！呢個叫咩魚啊？章魚、墨魚、魷魚係冇錯。哇！接落嚟咧就到我呢個魷魚啦，好似都可以咯喎，最緊要熟啊嚇！試下呢個先，點少少醬汁。今日啲醬汁我教得唔係幾好，油多咗啲。我教過啦。唔教啦。喺嗰度啫嘛，你可以講。食少啲醬汁冇所謂啊。嗰個都幾好喎，好嫩啊！係啊，我睇佢好新鮮。好新鮮啊，新鮮先嫩㗎嘛。一定要揾啲新鮮。哇，好嫩啊！好耐未食過咁好啊！好嫩啊！係啊。試埋後邊呢部分。呢個有高嘅，暫時呢兩個都唔錯。仲要呢個已經唔係扎扎跳嗰種㗎啦，仲有啲扎扎跳嘅，都幾好。係魷魚都可以打鐵趁熱嚟多隻。蝦滑唔得啦。蝦滑就一般啲啦，哇！蝦滑一般啲。唔得。嗰啲超市啲急凍蝦滑。最真嗰隻蝦滑。個蝦滑咧就特別。蝦咧就可以，魷魚咧就好過牛肉嚇。咁啊牛肉就要睇手神啦，要碰運氣。牛肉唔好攞啦。係啊，就唔好再攞噶啦。佢有啲有分嘅，有啲靚啲嘅。靚嗰啲都幾貴。係啊，冇咁必要啊，又唔係未食過係嘛？就係食啲外邊食得少啲嘅。呢啲自助火鍋好處就係細細碟咯，唔使一叫就20幾粒咁樣啲牛肉丸，你食唔晒又話要打包咁啊，細細條好似呢個，有呢啲好處。一人一鍋夠乾淨，夠衞生。魷魚呢個魷魚攞得非常好。睇嚟攞嘅。睇住嚟攞啊，係非常好。而家咧亦都逐漸開始多人起身啦。咁啊，佢品種啊唔算話勁多。每一碟單價咧，稍為都會高少少，咁但係都 OK 嘅咁嚇，你有得揀啫嘛。有鹹肉喺度。個牛肉丸係嘛？哦，放晒落去。好鬼生。你要滾下先得。佢滾都未得。佢講個牛肉丸，滾下先。咁咧，我哋睇嗰啲社交媒體咧，因為到呢啲長假、小長假、大長假、黃金週咧，就最多嘅新聞就係邊度人多㗎啦。咁咧，今年咧呢類新聞唔多，不過咧睇得最勁嘅咧就係呢個大梅沙梧桐山。各位香港觀眾有冇去過呢度啊？我就去過一次啊！哇，最多嘅新聞就係講睇電影咯，係啊，睇嗰個寒戰啊，係啊，唔知大家有冇睇咧？我就未睇嘅，等啲牛丸淥熟啲先。
呢個應該可以食啦。大嘅豆泡，索滿啲湯汁，你調埋啲菜落去。調埋啲菜落去，好。咩菜嚟㗎？我隨便揀嘅。菜脯仔。菜脯仔叫做。哇！飽飽啦嚇，最尾埋單係138.72，咁個原價係152蚊嘅，咁啊銀行即係信用卡啊，同你減咗好多啦已經，咁啊最尾就係138.72呢度。即係你唔知食咩嗰時就食下呢啲。係呢個冇食晒啫，其他都食晒啦，實在有點而飽嘅，食到後段都幾好嘅，都幾好嘅。少唔舒服咁咪食呢個好咯，就係嗰個銀色呢個支魷魚嗰碟啊，係貴啲嘅啫嘛，28蚊，其他都係10零蚊嗬。蝦最抵食，係嗰個牛肉一般啲，同埋蝦滑一般啲。牛肉啊，唔夠天堂嗰間好食。係，冇錯。好，行啦，我哋去食糖水，好鬼多人㗎嗱，唔係話冇人嚟食嘅。北京路咧，你又想坐得舒服啲，又食得自在啲，咁都幾好嘅呢度，裝修都幾有風格嚇。我哋出去外邊半戶外睇下。個甜品啦，呢啲就唔喺度食啦嚇。就又可以出嚟呢度睇下嘅，呢度個風景都好正啊嚇！哇，係呢度就可以睇到下邊北京路人來人往嘅。咁其實仲可以再上一層㗎，再上一層睇得仲清楚嘅。影咗啲木棉花，我記得之前呢度入去係嗰啲寵物樂園咁嘅，梗係做呢個好啦。面仲有佢哋嘅廣告添，28蚊啫，早知係食龍蝦啦，爆膏青龍啦，面係假嘅，裝飾嚟嘅啫。反黑啊！阿 Sir 都係煩啊！好混亂啊！好似教女咁教。有個貓咪西餐廳啊，咁樣嘅喎，裏邊佈置到好靚喎，食呢啲嘅。哇，都唔平喎！喺呢度仲瘋狂，究竟佢哋喺度等咩咧？原來係壽司郎啊！哇！我哋係上嚟借洗手間嘅啫，咁樣排隊嘅喎。實在犀利，係1樓啦！哇，上邊睇到好多人啊！我哋去食啲甜品先，上邊望落嚟就係呢度啦。警察先生非常繁忙，好似教女咁教。係啊，我哋經過呢度咧，又要同大家講下酒店價格啦。咁啊，就係我哋面前呢一間咧，法國酒店啊。咁啊，都每一次都會講話，仲有2個叔叔喺度飲翻杯添啊嚇。咁佢呢度係咩價格咧？恐怖啊！仲貴過農曆新年啊，係1800蚊啊！今晚1785減咗幾蚊。會員價，你知唔知點解？交易會5·1，嗰個動漫嗰個展覽，幾樣嘢一齊啊！仲有就係呢個價格，幾個演唱會集中。係啊，仲有演唱會咧。個女琴日同我講過，我唔識邊啲偶像啦嚇，佢啊梗係識啦。1800蚊啊，1800蚊就貴啲啦。即係如果坐得到高鐵翻去嗰啲咧，都未必會住呢度啦嚇。咁啊，突然間醒起都係唔食糖水啊，富人就係咁咯。我哋去前邊行下，前邊有幾檔糖水店都唔錯嘅。因為馬來西亞又賣廣告嘅，之前有觀眾講過啊，究竟嗰個喺邊咧？我係知道嘅啦，嗰兩隻熊啊，原來唔係喺東馬嘅，係喺西馬嘅。
呢度掉頭添，警察先生非常之重心急過佢啊嚇，成日都好攞氣啊！好攞氣啊！哇，幾攞氣你睇下，擺酒啊真係，都係應該滴滴車嚟嘅呢個，冇邊嘅101電車嗰個係。佢呢度係唔俾佢喺度停車啊，因為一放人嘅咧，佢係頂住條路㗎啦嘛。咁啊，而家過得啦。佢係全部人都可以行得㗎，而家咁樣就，哇！放假就係咁噶啦，先嚟喺樓上睇都未有咁多人，個個可能而家食完飯啊。係咁啊，上邊都覺得好多人啊。同埋咧，即係我哋多人攞依啲嚟大時大節咧，就中意嚟北京路啊行下睇下人啊，就係咁解啊。好過天河啊，夫人啊病咗，好有一個可能性啊，係又喺天河嗰度嗰啲新冠啊嚇，係都唔出奇啊嚇。幾次去天河？幾次去真天河都病嘅，所以都唔會去天河嘅。好毒啊！嗱，北京路咁雖然人多啫，但係上邊露天嘅，冇嘢噶嘛嚇。遊客咧拎住行李都要過嚟嘅，咁同埋咧如果講人流量咧，呢度啊唔少喎，但係如果講到使費咧，反而係去翻西華路喎。據說咧西華路啊嗰啲遊客消費收入咧佔咗廣州嘅1/5喎，係咪真就唔知啦嚇。梗係唔好咧，作到仔嘅嘛，你淨係買張門票啊都貴過佢啦，食幾多啊？呢度有廣告啊，粵陳記煲仔粥。但係佢唔寫埋喺邊嘅，遊客係想食，但係你要知道佢喺邊得㗎。喺嗰度啊，早先食粵陳嘅。哦，冇計啊嚇！哇，超多人。其實我哋今日係諗住飲茶，飲下茶就變成嚟呢邊啦。去前邊啦，嗱，有九龍冰室奶茶飲，不過揸住飲嘅，又係多人。另外咧，今日天氣都好啊！天氣預報咧就話呢幾日會有狂風暴雨嘅，幾乎每一次咧過節嗰啲預計咧都係唔準確㗎嚇，幾乎冇一次係準嘅。個狂風暴雨啊嚟極都嚟唔得到，咁啊搞到啲遊客係搞到亂晒龍咯。咁多遊客咧，所以呢度啲租金啊亦都唔平㗎。先頭咧，我哋食粥之前所講啊，嗰個魚蛋粉檔奇美咪就係前邊咯，話唔知30萬一個月喎，聽講話咁鬼誇張嘅咩嚇，都唔出奇嘅，因為佢魚蛋粉賺到啊嘛嚇，同埋佢已經租咗好多年嘅，咁佢蝕錢佢絕對唔會租，佢連疫情都捱得住啦，絕對就係冇問題嘅。咁啊食魚蛋粉好過食呢啲啦嚇，呢啲都仲好啲嘅。奶茶店係哇得人到，我哋個女咧，琴日啊走咗去食 pizza 啊，個女咧琴日啊就去天河啊食 pizza， 咁咧又係排咗2個幾鐘頭咯，好似啲咁手工串，結果多人。係啊，周圍都係人。係啊。咁到到鬼喎，香港使嘅嘢零食係啦。之前幾次嚟北京路都冇咁多人。今日多翻好多，放假啊嘛，天氣又好，又唔熱又唔凍。一就咁多人因為個平時咧冇假放㗎。譬如話嗱，你試諗一下，佢可能喺東莞做個廠長咁先算啦。假如咁佢放假啦，同嗰啲小朋友梗係去玩下㗎嘛。咁去邊度玩啫？唔通你去北京咩？又太遠啦，咁梗係就近。而且咧，佢啲假期咧未必會固定得到㗎，即係佢事前唔會一早預計到㗎。咁啊，所以咪就係會周邊遊咯。又或者大學生啊，咁佢唔知道搶唔搶到飛翻老家㗎嘛。咁但係佢東莞過嚟就唔係好難㗎嘛。假如係東莞啦嚇，但係都係有吉鋪㗎喎，喂，係嘛？嗱，一樣係有吉鋪㗎喎。嗱，明記甜品啦，得唔得？唔去呢間，去前面嗰間啦，或者去咖啡店啦、鴛鴦嗰度啦，好多嘅。哇，係個鋪咧都係冇變嘅。煲煲好啊，煲煲店啊，煲煲靚啊，都係有嘅。同埋呢度又有個吉鋪，瘋狂喎，銀記排到咁樣喎，哇！
嗱，反而啲鐵板魷魚啊唔得啦，同埋小朋友好高興啊，咁樣可以睇遠啲。係佛寺呢度係可以入去睇大佛寺嘅，大佛。北京路有個好處就係想食就食，想行就行，想睇就睇。依埋嗰個吹到咁好玩嘅，你講嗰個30萬一個月租金啊，就係呢個。不過咧，呢個數字唔知係咪真㗎嚇，係謠傳嘅啫嚇，就係呢個啦。做唔做得到啊？30萬一個月梗係做到啦！呢碗魚蛋粉排隊排到咁樣嚟食喎，仲要坐到出門口啦。其實如果我係遊客咧，我都會寧願食呢啲嘅，同埋佢啲出品都係唔差。仲有 DQ 添。都幾多人買喎，又有雪糕添，手信賣添。呢個係賣咩？賣啲獅子啊！如果你有朋友咧嚟到廣州，咁你又可以喺度買手信送俾佢。呢啲絕對帶得到出境入境嘅。下邊嗰個唔得，真係好多人呢個。樓上就變咗乾蒸順德乾蒸菜啦，同埋牛肉火鍋咯。但係最火爆都係下邊呢個。如果講到北京路咧，做得又夠耐，又生意好嘅咧，其中呢個奇美都係一家嚟嘅嚇，好多年嘅食咗。佢仲有個港式糖水啊！哇，又係好多人。其實我哋想食糖水嘅，但係咁樣咁多人唔好搞。手打檸檬茶仲有10蚊一杯，唔食啦，咁多人。太多人啦，太多人。話先頭美居貴啊，麗思卡爾頓都不遑多讓啊，4001蚊喎，哇嚇死人啊嚇！咁誇張嘅咧，仲有啲咩啊？仲有全貴啦，呢個就喺地鐵站啊，即係先頭我哋食嘢嗰度行前少少嘅，都要去到成1000銀啊！咁啊，下邊呢啲又好遠㗎啦。廣賓都要777，華夏都係要1000，哇！行翻去西門口都要900㗎，真係誇張。平時呢啲400幾都有交易㗎啦，1倍就貴咗都唔止。先頭咧係啊，我哋飲茶，如果嗰度冇位，就可以試呢個咯，樂圖軒啊。不過後尾都係食粥好啲啫嚇。係啦，食粥好啲，因為佢冇特價唔得。冇錯啦，冇特價就唔飲茶食樂圖軒嘅。星巴克哇都好火爆喎，好鬼多人啊！人咧都係齋燥，係啊。所以星巴克話佢啲生意唔掂，冇計嘅啦，都有人飲嘅，真㗎，都有人飲嘅。哇！係喎，睇下落去。咁鬼多人嘅係啊，嗰度有竹溪啊，我哋不如睇下。甜品如果坐得到都可以試下嘅。同埋呢度誇張啊，呢度係玩彈珠機啊，中咗就可以換錢咯。換禮品更正啊嚇，我講錯啊，唔係換錢啊，換禮品啊嚇。啲禮品就喺呢度噶啦，咁佢又唔似日本嗰啲嘅，佢真係換禮品嘅啫。呢度煲仔飯、芒果冰、魚蛋粉都有喎，但係呢邊坐到滿咯，哇！全部坐滿咯。但係竹溪開間咁嘅都好有趣啊，好多人，好多人。我話想夾公仔，我哋睇過人哋啊，一來又冇邊隻特別容易中，第二咧個夾咧一升高咧又分開嘅，都唔得嘅。研究佢睇下有邊個夾到啊嘛。嗱，妹妹喺度研究緊嘅。嗰陣啱疫情開放之後，好多香港人上深圳夾公仔啊，專程上深圳夾公仔啊。而家就少咗咋，同埋打仔咯，一過深圳關就打仔嘅。哦，哎，嗱唔得啊！
啲咧，如果佢做生客嘅咧，就難夾啲，個銀就平啲。恆寶就好容易夾嘅，因為嗰度熟客噶嘛。幾多啊？恆寶我都記得啦，夾幾多啊？即係換5蚊銀，你起碼夾到一隻咁。一袋啊！唔係我夾到一袋，係人哋夾到一袋啊！我都夾過幾次，夾到過幾次，仲行啊嚇！不過再往前行就行翻去西湖路嗰度噶啦，超多人，有得坐，不過冇晒位啦。咧我仲講嘅天氣預報唔準添啊嚇！不過而家已經咁咯，我哋去五月花嗰邊啦，好冇？咖啡味啊！咩啊？嗰度又賣咖啡啊！去睇下啦，不如。呢幾日咧係好多呢種咖啡節啊，喺珠江新城啊，淨係天河都有一個㗎。咁啊呢度亦都唔例外啊！佢係借住一個廣百咁樣嚟搞呢個活動咯。個天色越嚟越暗，好似想落雨咁啊！我哋快行。絲粉添，但係好似冇以往咁多人喎。旅行團專門過嚟呢度玩喎。係啊，想落雨啊！廣州一日遊啊！廣州一日遊，哈哈。就算個天咧想落雨咧，都熱情不減嘅喎。遊客一樣都唔理啦，係啊，走啦，個個都，我哋都翻去啦，不如。哦，搞乜嘢啡節啊？邊日係啊？全部都係嗰啲賣豉油嘅啫嘛，唔係，得嘅2間係嘅啫，我哋唔睇啦，咁就唔睇啦。我哋五月花嗰度坐地鐵啦，喺呢度穿過去好唔好啊？喺度穿過去，我哋熟路嘅呢度冇問題嘅。咁啊，一準備落雨咧，商場就多人㗎啦嚇。咖啡美食周呢個唔掂，我哋行入去又行翻入商場啦。咁你一穿過去咧就五月花廣場，五月花廣場咧咁就可以去得到地鐵站嘅咯。跟大師雪糕買1送1喎，呢度就真買1送1啦，19.9蚊，咁啊抵食嘅喎都。係咪哈根達斯啊？真㗎，似係真嘅咯。賣咩啊？賣公仔啊！哦，呢個係小熊貓啊！咧仲有 Swatch 賣，真係諗唔到啊！以前初中啊見到成日賣，依家原來都有嘅。側邊嗰條路嚟嘅，一嚟到呢度咧就好似咁隱世咁。其實呢度咧係停車場嘅，嗰邊就可以去翻到地鐵站㗎啦。前邊呢度咧就係大馬站啊！前邊呢度，咁啊呢度係停車場嚟嘅，咁佢用立體停車場，我哋往呢個方向行翻過去。呢度咧就係大馬站啊，咁咪一路往前行。哦，原來係咁嘅，而家變到。咁佢原先咧呢度啊係一個商業大樓嚟嘅準備，但係誰不知咧後來發現咗會有文物啊，即係嗰啲仲要唔係話宋代嗰啲喎，係話漢朝啊、先秦嗰啲好似話，咁所以咧全部都停晒佢，唔俾做。係啊，咪就係發現文物啊嘛，畫下，仲要係先秦啊、咩西漢啊嗰啲咁樣，所以全部唔俾搞。好多年㗎啦，都嗰度咧停車場嘅做過，我都停過1次㗎，後尾就唔俾再停啦，已經係。咁啊，反而咧就旺咗隔離五月花嗰度，其實原本五月花都生意都好一般嘅啫。咁但係因為呢度商業體唔掂，五月花又近地鐵喎，東源酒家啊嘛，咁啊所以咧反而嗰度又旺咗啦。啊，呢度上邊又係啊，北京路都有爛尾樓嘅，你真係估唔到啊！咁啊一樣都係會有車過嘅嚇。去到農曆新年嗰陣咧，行花街咧，呢度都係會好多人嘅。哇！嚟翻呢度咧就係大馬站啦。咁個站咧就寫站啫，其實係個站字嚟嘅，站立個站啊。連呢個奈雪的茶都執埋粒啊，咁有趣嘅咧。71就超多人啦。落雨啊，個個都急腳行啊嚇。我哋識路嘅咧就會咁行嘅。如果你想去地鐵站咧，你係沿住呢個有個洗手間嘅。咁啊，男士就唔怕去啊，女士可能會等得耐啲咯。咁啊，呢度咧係會有警察先生守住嘅。咁
佢會呢架車可以過得啦，咁但係因為冇燈啊，所以其實大家都係靠自覺嘅啫嚇。嗰邊係有人截住嘅，呢邊係冇嘅咯，咁啊就係掂行掂過嘅啦。咁所以話揸車就千祈唔好揸車嚟北京路啊嚇！混亂啊！哇嗱，你睇下過啦，我哋不如都過埋佢啦，橫掂都係。就冇去翻大南路口嗰度管得咁好嘅，點管啊？一個人叫佢一個唔好過。好，都係嗰日喺沙面超啊！係啊，咁你就係通往地鐵站嘅路口，哇！超級多人啊，好多人啊嘛！仲要我哋已經係識路㗎啦嚇。太多人。哇！如果坐巴士嘅咧，呢度係要等好多盞燈先過到。不如行對面。好，行對面啦，行對面，係行翻商場嗰度啦。共享單車。哇！共享單車喺度都一齊排隊，再誇張，北京路喎，要行到出嚟單車路先得。我哋喺呢度落去係嘛？呢度。好，我哋喺呢度翻去，真係超多人。北京路就係咁嘅，其實天河都不遑多讓。咁人哋放假嚟，梗係嚟玩㗎啦，係嘛？翻咗咁多日工，好多夾公仔機，呢啲係5蚊4個銀。前邊呢度係賣衫嘅，我一路往前行咧就係地鐵站。咁行呢度有個好處咧，就有冷氣嘅，好勁嘅冷氣嘅，呢度係有。哇！呢度仲誇張，呢係通往地鐵站最後一段通道啊！咁啊兩邊有賣衫嘅。平時咧我哋都係行呢度過㗎。哇！今日咁多人喎，好多人都係行呢度去坐地鐵嘅啫，而不是買衫嘅。哦，真係平時都冇咁多人。平時冇咁多人，個個都係趁放假出嚟行下啊嘛。而家地鐵又方便咗咧，以前都仲話哎呀要揸車，而家唔係坐城軌都嚟得到。我以前又我又要坐客運站嗱，如果你以前點嚟啊？都係金沙洲舒服。金沙洲舒服啊嚇！金沙洲舒服。行去商場咁樣幾闊落啊，開住部車都係塞一塞啫嘛，塞車冇所謂嘅，坐喺架車度。啲景區真係。呢度已經算人少㗎啦，對算有啲仲多人啊！買衫咯，係啊，好開心嘅，100蚊3件啊！賣水咯，同埋涼茶咯。聽講呢啲鋪租都唔平㗎，但係冇乜人買。其實佢應該賣其他嘢先啱。呢度好難。好難啊！即係佢要有需求先得。賣衫反而可能好啲。賣水啊，賣水可能會得嘅。賣手機繩又得啦，有少少似以前咧流行前線嗰種感覺㗎，你覺唔覺啊？差唔多就係咁上下嘅人多咯，賣嗰啲嘢亦都係大同小異啦嚇，幾十年都不變嘅。係，而家係明碼標價。哦，係。以前你仲要同佢打，仲要問價，仲要講價。講就講個好大個價，你又問價，好鬼大。係。依家就唔同啦，而家買啲小食咁啊，明碼實價。啲衫啊，乜鬼嘢39蚊一件，咁你中意咪買咁啊。係啊，睇啱就買，幾好啊咁。我再往前行去地鐵站啦，犀利啊！買飛喎，其實以前少人㗎，平時。咁佢哋肯定唔係長期坐廣州地鐵㗎嘛，先至要買飛嘅啫嘛。幾耐未買過飛我都唔記得，我唔識買飛嘅。嗰啲馬來西亞嗰啲外地嚟嘅。呢啲邊係會外國啊？馬來西亞好多嘅新加坡。我知好多馬來西亞人嚟，但我唔係講呢一堆係馬來西亞人啊嘛。火車站今日已經唔算多人咁啦，同平時放工比起身嘅話，就梗係少啲㗎啦。但係都如果係平時工作日嘅中午咧，冇咁多人嘅，翻工都冇咁多人嘅。係啊，如果係去廣州塔就走唔到㗎啦。呢度算好㗎啦。好啦，我哋又翻到嚟環市路啊，咁啊對面咧花園酒店係咩價格咧？都幾驚人㗎嚇，唔係千幾蚊，呢個係套房價，係呢個大床房啊嚇，2689，近幾嗰個係套房嚟嘅。
桃園之夜任點任食，同埋仲有佢係花園大床房，即係望住整地鐵嗰度咯。我梗係寧願要套房嘅，而且如果我住得花園酒店，我要俾錢嘅話，又使得起嘅，因為有1萬幾嘅，呢啲2500蚊冇早餐，有早餐，你冇早餐咪去飲茶咯。花園大床房咪對住整地鐵嗰度咯。嗱，或者呢個好啊，粵韻大床房，望住下邊環市路係嘛，幾好嘅。至於隔離嘅白雲賓館咧，都係1400、1500咁滯啊！全部都千聲。係啊，嗱，即使呢個吉子水晶，呢啲都千都要4位數啊！你諗下，廣交會未結束啦，仲咁多鬼佬喺度。係啊，嗱，一樣人啱啱喺面前行過，全部俾佢炒到貴晒。廣交會5·1節假期，動漫展。全部一齊。有個幾場演唱會。哇！嗱，呢個咪63層啦，2000銀啊！呢個899啫，呢個係。佢係高級房1萬，仲有早餐，套房先2000。係啊，嗰個有套房嘅，咁基本上就係咁啦嚇。埋白天鵝啦。嗱，啱啱睇緊啦，白天鵝2500蚊咧。最平呢度2500啊。係啊。睇煙花嗰陣就貴過依家，貴過。煙花啊嘛，白天鵝睇煙花係最貴嘅。係，但係睇煙花嗰陣貴過依家咯。係啊。其他都貴唔過嘅。但係佢又贊助翻啲煙花嘅。係啊，你睇煙花喎又。我坐緊地鐵嘅時候咧，見到有香港人上嚟嘅，佢話：過關都好快啫，今日咁，我就聽到呢句啫。路上反而車少喎，平時呢度哇多車到你驚啊，反而而家人少咯。唔係過關好快，但係嗰幾條廣深元江嗰啲係啦，高速公路塞車啊，嗰啲咁啊你啊，塞到不得了啊，唔塞噶咯噃。深圳灣口岸翻嚟而家我呢個位置3個鐘頭23分鐘，算係咁噶啦。正常㗎啦，算係咁噶啦，就係廣深元江高速有少少啦，呢啲都正常。因為已經過咗最塞啦，可能。尋日誇張啲人都去啊，唔係嗰1億6千幾人係點樣嚟㗎？哇！你睇下，呢度已經算真係好啊，平時好塞車啊，反而。你喺北京路可以體驗咩叫1億6千。呢度又人少啲啦，相比之下，翻到屋企呢邊舒服。金沙洲嗰啲芳村可能都應該幾好啊，今日。嗰邊嗰啲舒服啊。即係其實嗰個天河。北京路唔好。咪睇你點玩啦！你成日好容易嚟得到嘅，咁梗係唔好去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其實都可以去下嘅嚇。好，今晚睇下食啲咩先，今晚再見嚇。又嚟到晚餐時間，韭黃煎蛋。韭菜係啦，兩個人3隻蛋，同埋仲有1堆韭菜夠啦，3隻夠噶啦。煎唔起呢堆韭菜嘅但係，我食少隻，加多個蛋落去。係，呢個就係我哋之前買嘅蝦啦。我怕煎唔起嗰啲韭菜。咁至於佢咧就決定再加多咗隻蛋先得。如果唔係咧，韭菜太多，蛋大小，佢凝固唔到嗰啲韭菜，咁啲韭菜咧全部變到好似炒菜咁。至於呢邊咧，個鑊話咁快就已經整好咗，落咗啲油，咪就落韭菜啊！佢落韭菜啊！哇！邊度煎得起韭菜啊？嗰3隻蛋，依家都問啦。又好似有啲道理。因為太多韭菜你唔食得。買2斤都有。買咗3斤。3斤啊？佢話係3斤。有啊嗰度啊。佢收我3蚊半，總之就。1蚊1斤啊？好平嘅。佢呢啲自己種嘅，諗住屋企食晒。而且啲韭菜質量都仲幾好下。咁而家烘乾下先啦，出咗少少水，蒸發咗嘅，蒸發咗啲水佢，同埋斷青即係令佢唔好咁生啦，倒翻落一蛋度嘅。係，咁炒一輪先。
嗱，而家聞到啲餃子香味啦。我完全聞唔到。哎呀！搞到餃子香味咯，呢啲咪辛苦啦。係啊，可能即係一啲好輕微。夾流嘅應該。咁當呢度煮得七七八八咧，嗰啲韭菜啊就要灑過去啲蛋嗰度嘅。啲蝦就已經係雪暈咗㗎啦。咁啊，烚熟佢就算啦，就唔好落咁多調味料。新鮮你咪攞嚟烚咯。煎啊、茄汁啊，各種。係。蒜皮啊。嗱，而家嗰個韭黃已經七七八八啦，就可以咁樣做啦，就係咁樣做啦。將佢擺翻晒落去嗰個蛋嗰度，如果真係唔夠，再打多隻蛋落去咯。夠啦，成多。夠㗎啦。可以啊。咁我哋嘅經驗就係要判斷佢啲蛋夠唔夠啫嘛。其實冇乜嘢，咪搞呢啲懶人都得㗎，又唔使好識煮，煎隻蛋都識啩。喂，呢度話咁快仲要搞掂啦。淥蝦應該都冇咩人唔識㗎啦，係嘛？梗係得㗎啦。係啊，除非你係一個數學家咯。有啲數學家好叻嗰啲咧唔識，就綁鞋帶㗎嘛。然之後就將啲蛋倒翻落去。韭菜餅。就係咁啦。韭菜蛋餅。大火。細火。咁啊，煎個蛋咁啫嘛，等於。最緊要煎熟佢就得㗎啦。咁就算係控制唔到個火候咧，都係口感冇咁好，煎熟就得㗎啦。翻轉佢，得啦。有啲人就即係完整咁樣。我啊中意咁樣解開一嚿嚿，完整咁樣攞嚟鑊蓋咯。一翻佢。係啊，冚落鑊蓋就倒翻轉頭。其實嗰啲菜換成其他，譬如薯仔絲咁。薯仔絲都得㗎，有嘅。最好有啲魚露，淋翻少少咯。但冇咯。咁啊，再觀察一下熟就得㗎啦。熟㗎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晚餐。咁啊，仲有啲白飯嘅。今晚食飯。喂，嗰個最好。話呢個鑊蓋有啲油啊。得啦。呢個就係晚餐啦，都幾企理啊。冇菜。冇菜，食水果咯。食水果。之前喺從化買嗰個火龍果好好，非常好。